今日我嚟到呢度廟街，咁廟街呢一帶呢，作為香港嘅美食集中地以外呢，而且有個好麻甩嘅夜生活。咁我想自己體驗下呢一帶嘅夜生活係變成點樣㗎啦？係唔係2023年仲值得去嘅香港嘅一個地點？咁呢度咧，雖然人哋講啦係冇晒嗰啲鋪頭啊，但係其實有翻好多呢啲攤位咧，即係好似有少少復甦嚟嘅。今時今日就好似多咗啲中東佬嘅鋪頭啊，係咁就好似變成深水埗啊，多啲呢個氣氛啦。但係起碼就幾熱鬧嘅，即係有好多人啦，企喺街頭。咁我今晚會喺呢度嘅熟食小販中心，因為嗰度咧係好似大排檔，好多海鮮味啊！呢度啊，到啦，係，好啊！有冇位坐啊？你幾多個係咪坐？可唔可以出邊坐啊？你幾多個係咪兩個啊？兩個啫。兩個咪頭先嗰度冇咩？哦，好啊。好似 OK 乾淨啊，係咯，同埋都係唔係太多人，係啊，即係夠位咯。你睇下都係啊，都闊個地方。咁今日個天氣好，咁可以出邊食嘢咯。Hello， 大佬。Hello。一買飛屋企攞包包。啊，呢個好食。呢個係榮發嘅老闆。榮發大排檔。榮發大排檔。最好食呢度㗎啦。好啊！你開幾多年啊？呢度？你開咗30年。30年。30年大排檔。但係呢一個熟食中心係據我所知係21年開嘅，係咪？以前好耐㗎啦，以前係鐵線網嚟㗎。而家裝修咗靚咗，2年啦，裝修2年。哦，即係本身係幾年開嘅？你差唔多哇，好多年，差唔多30年啦。30年啊，即係鐵皮嗰陣時。係啦，冇錯。哦，即係鐵皮帆布嗰啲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哦，咁而家就冇咁之前咁污糟啊。冇污糟，而家好官人咗啦。係啊。而家好多鬼佬、美國、英國。多啲鬼佬嚟咗呢個。好多美國、英國、台灣、上海、北京，很多你大陸，很多你嚟食嘢啊，很多啊。你點稱呼啊？阿冰，OK。叫阿 Peter 啦佢。係。呢個大佬 OK，大佬 OK，俾呢個大佬啊買飛 OK。幸會。我想講一樣嘢咧，即係我覺得食呢啲廟街嘅嘢咧，最重要係個氣氛啦。即係你可以同好多唔同嘅人啊一齊食嘢咁啦。熱嘅天氣啊，要捱住先咯。即係入邊啊有冷氣嘅熟食中心，咪舒服啲咯。哇！上海鮮有啲咩推薦啊？有薑葱蟹啦，有蒸錢啦。我識鮮杯啊，咁但係呢個鮮杯，同埋呢個蒸線。係。咁有好多人啦，包括啲香港人都唔敢食淡水魚咧，因為即係總之係有啲污糟啊，有時。但係我唔驚啊，即係我覺得應該係好食嘅。你嗌啲啤酒，佢哋咁樣啊，剔下咁樣啊，即係。佢哋好似永遠都係得呢個4樣啤酒飲啊，咁我一定揀咗呢個坐地嘅啤酒啊，冇咩味啊，就係好爽咯，係咯，咁啊香港人啊都唔信啊呢啲地方夠衞生，咁就要咁樣啦，洗一洗啦，我又嗌咗鮮杯喎。哇！呢個唔係鮮杯啊！喂，唔該，我哋嗌咗鮮杯，唔係我嗌蝦喎。係啊，唔該。蒸鮮杯嚟嘅喎。係。蒸鮮杯啊。係，唔該晒。阿鐘啊，個蒸鮮杯啊，鐘。哇！熱辣辣。個菜好正啊！哇！真係，我喺屋企啊，我唔煮肉，我淨係煮菜嘅。因為出邊咧，平時香港人都唔中意嗌菜，即係佢哋淨係嗌啲肉啊咁樣啦。咁我中意補翻少少營養咯。咁，係罐頭魚嚟嘅。咁你話如果你本身中意食罐頭魚咁，你食咯。但係即係講真有少少蟹。
個 size 都 OK 喎。呢個係100零蚊，都咁大咯，好多你啲粉絲。好啊，試埋先。哇，好香，好香，即係可能我哋少少多餘啊呢個蒜蓉啊，即係咁多蒜蓉啊，大佬！你係我自己煮嘢唔會加，你都唔會落咁多蒜蓉啊，但係好食，係好食，非常好食。呢一粒嘢啦，係主角嚟嘅，哇咁靚仔㗎，係咩鴨脷洲啊嗰邊啦，有啲沙喺入邊啊，哇真係唔得啊嘛，試埋呢個先，咁啦，應該係軟個蒜蓉係遮咗嗰啲原味嘅，OK， 即係冇沙，都幾大隻嘅。咁呢個咧係白鱔啦，咁咧即係我都係懷疑咧呢個係中國人嘅鰻魚嚟嘅，即係個外貌咧係好似鰻魚咯，咁但係咧即係比較白色嘅肉，係啦。咁我呢個豉汁啊，睇下係唔係太重口味嘅。可以清少少個汁啦，係啦。咁我想試下呢一粒咧，因為呢個係有多啲皮啊。我覺得呢個好食過鰻魚好多，好潤口嗰啲皮啊，我覺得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啲鬼佬唔會中意㗎，因為啲鬼佬係中意食啲冇骨嘅嘢。雖然呢個咧比起即係魚啊，即係比起啲咩即係鯉魚啊乜係冇咩骨，但係都要小心食骨嘅，係啊，都唔使近親。有冇蠔餅啊？我睇下，係啊，有蠔餅啊。咁你一個炸嘢屌，佢一定要識大炸腸嗦。炸大腸啊？係啊。咁可以嗌啲熱氣嘢。嗌咩？蠔餅咯。蠔餅，嗌呢個蠔餅啊？係啊。好，細蠔餅。好啊。細蠔餅最好食呢個榮發大排檔最好食，最好食細蠔餅。呢個係最好食嘅蠔餅啊，最有名啊。係啊 ，OK。呢個係大排檔造星。點解我啱啱嗌咗啲蠔餅咯？因為有仲有少少肚餓嘅。咁即係啲蠔餅係好爆啊，大佬！哇，你睇下呢個喎，即係佢成3、4層喎。平時咧淨係有2個情況底下嗌啲蠔餅啦，一係食潮州嘢，二係食泰國嘢咯。即係無號所講。即係全部係呢啲雜物，食啲蠔餅啦，你會好想係啷口，呢個有啲想嘅啊，因為呢啲嘢係好黐咁樣啊咁係啊，一個食少少蠔餅，一啖啤酒，舒服晒。香港大嘅哦，廟街話事人，呢啲全部都係嗰啲山寨嘢喎，係啊。其實呢一個炸大腸咧，即係你睇個皮就好厚嘅，即係應該好脆，係啊。但係個重點咧係佢夠肥，係啊。呢炸大腸唔係一個健康嘅食物，佢應該係肥到撲街。我最重視係個皮係脆卜卜，咁咧我試一啖先啦。點下啲汁，係咁試下。咬緊，覺得我嘅牙齒會甩咗啦，真係。炸大腸啊，真係食得落口嘅，但係呢個要咬成1分鐘。好難消化嘅脂肪，係啊，呢件唔得啊，會俾你啲蘿蔔咯，因為佢哋知道咧，你冇蘿蔔，你真係會三高死。係啊，呢個係俾你少少健康翻埋嚟。有
幾碟嘢係比較出色，巴鱔係即係比較滑啊、邵骨啊，同埋嗰個汁都唔係太重口味嘅，咁我覺得係幾好食啊！我 prefer 啲多啲蠔嘅蠔餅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咁最後咧我覺得即係最得意個位係個氣氛。咁香港今時今日就好少地方，就係得一個咁開放露天嘅環境可以食嘢嘅。Canteen，而家就好似俾啲遊客個分量啦，咁兩個大隻佬可能食6-8碟啦，就先好嘅。咁好得意嘅，呢間係咩嚟嘅？我睇下先。知係有啲係鹹碟。佢個牙叔就出嚟啊，就話：你唔可以影嗰度。話哇，我唔係影入邊啊！我真係覺得係嗰啲日本嘅嗰啲咩無料案內所嗰啲啊 ，even 出邊拍得，我真係唔知入邊即係有啲咩嘢，但係係咯，就哇呢個地方就幾曳下，你睇下。真係有翻啲外國人咯，係咪先？海味，哇！究竟呢個係海味定係咩？唔係，除非你裝修晒咯。咁唔係。跟住一係有 lift， 二係好乾淨，即係飲前邊？乜涼茶鋪前面啊嘛？係嗰頭都有啊，但嗰間唔係出邊嗰間。5 minutes later。咁咧，我睇到啲阿伯咧係有一個習慣咧，係咪會派啲錢佢咯？咁我唔知派啲錢係代表啲乜，即係可能係 tips 咁樣啊，人情係啊。咁我就已經準備咗啦。哇！就啊呢啲啊，就好似係啊，各自俾一嚿水咁嗌我真係冇競爭力。麻雀館咯，我希望佢唔會講啲好籠統、啲好渣嘅嘢咧。咁我就問愛情咯。小緊張啊！你係問幾時娶老婆係咪？嗱，你慢慢講。係啊。有冇一個指明嘅？冇啊。問桃花運，即係你有冇女人嘅緣分？你會識到個 wife 定 SP？定係一個 part time girl friend，冇可能會搞大埋人哋個肚咧嗱，即係個過程。最後今年之內，佢問桃花個結果係有定係冇，定係已經有幾個離合個 result。係啊。我如果我抄歪咗嘅話，會唔會影響我嘅未來？唔會。你肯定，即係我嘅運氣會唔會被影響到啊？唔會。OK。而家抽10張啊！抽10張得㗎啦。1。第一張。有冇緣分同你差冇緣分 ？OK。第二張你自己嘅希望。好大壓力揀啊！2。嗱，有冇好嘅緣分定係劫數 ？OK。3。嗱，有咩好嘅 suggestion 俾你？4。麻煩抽多6張。戀愛有啲咩 trouble？ 有咩 disturb 你？咁大鑊？你抽嘅啫。有時冇㗎。要揀好啊！5。而家有冇女仔埋身？有，你要點樣應對？咁呢個一定會有嘅，慳埋先。係女神定係唔係女神嘅？即係咩 quality？ OK，咁都好重要嘅。咁呢個有冇一個長久嘅伴侶？定係 SP？定係part time？ OK，咁呢個穩陣啲，呢個你真係啊。未來你選擇嘅過程，你揀唔揀到三心兩意，定係揀定一個？呢個嚇。係啦，最後今年之內結果有冇女朋友，定係好 dry 好 lonely？ 10年。唔係今年之內。今年我可以頂嘅，OK，今年係咪脫單啦 ？OK，let's go。估唔到有啲卡係可以注定我嘅一命咯。今年嘅呢個睇唔睇到？呢個代表月亮，呢個代表太陽，代表有冇女人叫時機未到。
嗱，講埋俾佢聽。咁我暫時安全。嗱，呢個月亮咧係夜晚，呢個太陽日頭。問有冇機緣分到，解時機未到。哦，時機未到。時機未到。即係而家時機未到，仲未係人生咧，要全程投入所有時間去陪個女人。即係你而家人生最緊要嘅 schedule 就唔係愛情，係代表 energy 喎，有約會，但係個質素係點啊？食唔落，食唔落，即係low quality， 即係呢個解去抗拒。即係佢你意思就係我豬扒抗拒逃避，唔係豬扒。抗拒。即係佢覺得豬扒。係。我覺得即係我嘅審美觀入邊，我就㗎嘛，咁有啲中意冇波㗎嘛，好難講。鹹魚青菜總有你所愛。即係主要冇。係啊。即係我而家，即係我而家咁多機會識到女仔，但係全部都係渣嘅。希望創業興家，希望自由自在。呢個解隻腳，即係中意去邊就去邊，你唔好管住我。你即係飛咁自由自在，唔好俾個女人管住晒。自己中意邊就去邊，自我或者係要自由。你嘅希望就係自己話晒事，唔好俾人管。哇！你好準啊！唔好話知啊，好準啊！個管理唔到，自我自己決定。OK。Make decision by yourself。 OK。你希望就係做咗自己手頭上嘅計劃先，兒女私情就唔擺喺度住啦。你上完床就唔使逼你結婚嘅，大家開心下嘅叫霧水情。即係你個 SP 卡嚟嘅。Stand 卡，即係唔使逼你結婚嘅。OK。嗱，四川、湖南、哈爾濱、加拿大、澳洲、英國、法國，個長久 part time 定 SB， 小心識到人妻呢個梗係人哋個老婆。人哋嘅老婆。呢個 other wife。即係破壞人哋嘅家庭咁樣。即係佢有老公。哇！呢個名就未來選擇嘅過程，你揀咗人生，揀咗名利。揀咗名利，揀咗錢銀，有錢人，唔係揀咗名利，富婆啊嗰啲，choose money，即係揀事業。我應該揀事業，唔好揀愛，因為愛情嘅選擇都渣嘅。今年你想創業興家，自己做生意。OK。你今年想，所以我今年可以完全愛情嘅話，完全唔理啊，最好嘅。中國人叫食散餐。雙料降火茶，呢個最勁嘅，所以係最貴。係咪嗰啲龜入邊啊？唔係，正常嘢。呢個叫真係神仙。好黐線啊！呢個苦唔苦啊？最苦。苦過24味。好。哇！就呢個，我桃花運係極差。好苦味，咁我就咪飲啲更加苦嘅嘢，就唔使諗翻我嘅呢個桃花運嚇。祝我好運。真係中藥嚟嘅。咁我覺得2023年啦，去廟街呢一帶，即係我覺得有兩個因素，一係嘢食，咁嘢食方面啦，熟食小販中心都係 OK 嘅，同18區嘅熟食中心差唔多一個質素。第二個因素係個氣氛，咁呢一區嘅氣氛，我覺得係幾得意，即係可能我即係有成個麻甩佬上身，有啲鹹濕佬啊，但係我覺得都幾得意，有啲歌仔啊，有啲算命譜啊，個對比唔應該係同即係雲光時代嘅廟街，咁肯定冇趕時咁繁華。呢個重點咧係呢一區咧係冇其他地方咁商業化。咁我覺得香港今時今日係越嚟越少即係嗰啲得意可以行街嘅地方。Cheers！ 哇！呢個係我一世最苦試過嘅飲品，我話俾你知。Anyway， 如果你有興趣睇我探索香港多啲舊區，試下多啲清熱嘅嘢啦，你可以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拜拜。好似麻痹晒，即係冇晒啲味覺咁樣咯。